我哋今日呢就嚟到松山站，就去饒河夜市。我自己覺得呢，饒河夜市就比較適合我去買嘢食啦，因為呢，佢嘅食物種類呢，我覺得係比其他嘅夜市更加唔同啦，同埋比較多嘅。呢間侏羅紀醬汁魷魚啤酒螺，我係重點要推介，因為佢真係非常非常好食，而且呢，我覺得係饒河夜市入邊嘅隱藏咗嘅美食嚟嘅。各位嚟到饒河夜市呢，一定要試下佢呢一個啤酒螺，真係好鬼好食。食完之後呢，就繼續同女朋友繼續行呢個饒河夜市啊，咁就繼續帶大家睇下周圍有啲乜嘢食咯。
我女朋友呢，就嚟我呢間陳總嗰度食藥燉排骨啊。咁呢碗嘢呢，應該都要食好耐噶啦，所以我就自己走咗出去買其他嘅嘢食。咁呢間玉子燒呢，就應該係之前 Manson 介紹嘅嗰間嚟嘅。咁我就嗌咗個龍蝦沙律啦，都幾好食噶喎，真係冇介紹錯啊！咁另外呢，我覺得又去買翻以前喺南機場夜市食過嘅呢個蜆湯啦。咁因為其實都真係好好飲啊，所以我今次嚟到呢，見到我都再買多次。而第二晚呢，我哋就去咗德立莊嗰度鋸扒。德立莊我以前係介紹過嘅，當時係食晏晝。咁今次呢，就係食夜晚。菜式上面自助吧嘅菜式其實就冇乜太大嘅分別，咁都係有啲水果啊、壽司啊、有啲熱葷咁樣。咁呢，佢啲蝦呢就冇清理過腸嘅，呢個大家就要注意一下啦。主菜部分我就要牛扒，而我女朋友呢就係要三文魚嘅。上次我就食雞扒，今次就食牛扒。個人覺得呢，牛扒係比較好食啲嘅。咁今次分享呢就嚟到呢度啦，最後呢就奉上返華韓嘅來回醫院餐啊！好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。